好多謝主持人啦，咁亦都好多謝各位出席今次嘅電影與哲學嘅講座啦。咁我第一次喺呢度對住咁多人講嘢嘅啫，咁所以呢，就可能心理上邊有啲受外界嘅影響呢，就要大家多多包涵啦。咁呢，就今日好高興呢，就因為有另一個對話者呢，就係同我一齊去討論呢一部電影嘅。就係羅俊昌先生啦。咁呢，就佢係我學生嚟嘅。咁所以呢，就師徒同台呢，咁一齊討論呢一個哲學問題呢，都係第一次咁樣。咁希望今次嘅合作呢，就有呢一個火花迸發出嚟。咁我想講下呢，就係呢一個講座呢，嗰個設計呢，都係一種對話嘅形式啦。嘅意思就係指唔係好似上課或者係一個好學術嘅演講啦。咁我希望係能夠同台下嘅聽眾呢，就住呢個電影入邊所牽涉嘅哲學問題係有一個對話啦。透過呢個對話可以大家更加清楚喺呢個電影入邊可以得到啲乜嘢嘅哲學嘅一個信息呢，或者有咩哲學問題係可以進一步俾大家翻屋企諗下嘅呢咁樣。咁希望係透過呢次講座可以做到咁嘅效果啦。咁所以有一點大家要喺期望上面搞清楚嘅就係呢，今次嘅演講就唔係一個宏教嘅工作。話呢，雖然呢一套電影呢，就係講呢一個佛教入邊嘅所謂因果、業報、輪迴放下破執等等呢啲主題呢，係喺呢個電影入邊貫穿啦。咁但係呢，就我哋嘅重點呢，就唔係去透過呢部電影嘅內容嚟去宣揚佛法從而呢，就感化眾生等到大家呢，由呢一個此岸就好快到達彼岸啦。所以我哋用另一個方式令大家到達彼岸嘅，就係用哲學嘅方式悶死大家咁樣呢。咁好快就到達彼岸咁樣。咁所以呢，就我哋有啲角度上面嘅唔同啦。話呢，我哋唔係去照住佛教嘅內容，然後再套上個電影，然後作一個所謂電影去展示佛教義理嘅一個工作。咁所以我哋喺呢點上邊呢，就會從一個哲學嘅角度呢嚟去睇下呢部電影所帶出嚟嘅關於佛教嘅一啲哲學問題一啲從哲學角度會進一步去諗深一層嘅問題啦。咁所以喺呢一點上邊呢，係需要大家有啲思想上邊嘅參與嘅。咁我覺得最好呢，就係有呢一個對話者仲進行一種一問一答嘅過程啦。咁可以令得嗰個氣氛呢，係有一個哲學上邊嘅對話同埋思考嘅功能啦。好啦，咁首先要調查下在座嘅聽眾啦，有幾多係睇過呢部電影㗎？咦，都好賣座下呢套電影。好啦，咁呢就有啲人冇舉手啫，都冇睇過啦，係咪？咁呢就所以我哋呢，就俾一啲影像大家睇過嘅又好，未睇過都好呢，都可以喚起一下對呢一個電影嘅記憶。未睇過嘅話呢，我哋都可以從呢個片段去令大家知道嗰個電影大致嗰個故事是什麼啦。OK， 咁呢嗰個主角就係劉德華啦，係用一個大隻佬嘅形式出現喺呢個電影入邊。咁女主角就係張柏芝啦。咁成個故事呢，最主要呢，
都係圍繞住劉德華同埋張柏芝。咁劉德華就叫廖欣啦，廖欣。咁張柏芝咧就係叫李鳳儀啦，係一個差人嚟嘅，係一個女警咁樣。咁咧就我哋可以播一段預告片，睇下當中一啲好少嘅故事嘅情節咁樣。吹下後邊，哦撳起，但係要拉過，因為開頭有啲拉後啲，拉後啲，係啦，嗰啲唔好賣廣告啦。再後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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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再後啲，係啦，係啊，都俾佢出咗啲，阻唔到個音樂。總係有啲業力喺度。總有啲業力嘅，阻唔到。都要俾翻啲 credit 俾啲電影公司。咁啊係。幾多個先？呢個大隻怪真係為我開心咗啊！你見到啲乜嘢？大家手語，一定係曾經有好深嘅感情，好多時嘅出賣。我唔知點講，我只係想幫手嘅。有班親人有故事。萬般帶不走，唯有要隨身。一個人做過嘅嘢，永遠都跟住就唔有。我咁普普通通，又有個咁犀利嘅大隻佬對我咁好。其實應該寫咗。見到個音量要校翻高啲，有冇校到高度啊？好啦，識得。好啦，嗱睇過呢段預告片咧，都知道啦。佢個英文咧叫 Running on Karma 啦，即係直情就係所謂業力啦。Karma 就係業啦。咁即係話咧，呢個電影嘅主題好明顯咧，個主角係和尚嚟嘅本身。咁亦都係個片名係講 Running on Karma 啦。咁所以咧就擺到明係談及呢一個業報嘅問題。所謂因果業報嘅問題。咁喺呢個電影入邊咧，我哋頭先講到啦。咁劉德華咧，本來係一個和尚嚟嘅 ，OK， 本來和尚，咁法號叫做廖欣啦。咁由於咧佢即係非常之有呢一個領悟嘅能力咁所以咧喺佛法上邊咧受到師傅好高嘅讚賞 ，OK， 亦都有一種即係能夠洞悉宇宙法則嘅直覺能力啦。咁話説劉德華點解會做咗大隻佬呢？咁大隻佬係咩人嚟嘅呢？大隻佬係一個脫衣舞男嚟嘅 ，OK。咁之後佢原本係和尚，咁但係電影開場呢，你睇到啦，佢就係表演緊呢個脫衣舞。咁點解佢會做呢一個脫衣舞男呢？咁話説佢有一個好好嘅朋友叫小翠啦。咁但係小翠呢，就喺佢即係未做大隻佬之前呢，就喺山嗰度就遇害，咁遭到一個即係暴徒啦，叫孫果，咁殺死咗。咁劉德華呢，當時仲係和尚啦，咁由於佢嗰個朋友嘅死去呢，佢覺得非常之憤怒，同埋非常之傷心咁樣。咁走入嗰個山嗰度呢，就揾呢個孫果報仇。咁由於個山太大啦，揾咗好耐都揾唔到。咁所以呢，佢就即係一腔怒火，無處發泄。咁所以呢，就執起好似個棒木棒咁樣，就亂打。點知一打就打死咗隻雀仔，無意中打死隻雀仔。咁犯咗呢個殺戒啦，殺生。咁佢執起隻雀仔，突然間好似冇執起到，冇執到唔知總之睇住隻雀仔啦OK， 好啦，咁
彷彿有所領悟，咁咧就即刻坐喺棵樹下邊，坐咗7日7夜，咁終於睇到因果，睇到個雀仔點解死喺佢手上，亦都睇到小翠點解要死，點解要死喺嗰個孫果手下，因為都係前世作業，今生報，都係業力所致。咁但係好明顯咧，佢睇到因果，但係佢唔接受，唔接受呢個咁嘅因果。小翠係個咁好嘅朋友咁樣，嗰個雀仔係死喺佢手上邊嘅，咁所以咧佢就脱下呢個袈裟，光禿禿。光禿禿當然喺佛教入邊好有意味啦，就係所謂要完全面對真實嘅自我啦，將所有嘅嘢放下咁樣，咁啊走咗去做呢一個俗世入邊嘅脱衣舞啦咁樣。咁有一次表演咧，就撞到呢一個張柏芝啦。張柏芝就係其實去睇佢跳脱衣舞啦，係放蛇嘅呢一個工作嚟嘅。咁當然等到劉德華脱埋最後嗰條三角褲咧，就開始捉人啦。咁咧就劉德華當然就咩咧？俾人拉咗啦，係咪？咁但係喺拉嘅途中咧，就撞見有一班差人啦，去追捕呢一個謀殺犯。咁但係咧，劉德華嘅反應好奇怪啦，佢就去諸多阻撓嗰班差人去捉嗰個謀殺犯，佢令到嗰差人捉唔到，咁令到嗰啲差人就覺得劉德華好可疑。究竟係咪呢個共犯嚟嘅咧？咁所以咧就更加扣留住佢啦，係咪？好啦，咁但係咧就劉德華就對呢個張柏芝講啦，即係話點解佢要阻住嗰啲差人咧？佢話佢睇到因果，佢睇到嗰班差人咧，如果好魯莽咁樣去窮追猛打嗰個謀殺犯嘅話咧，到最後咧嘅結局咧就係兩敗俱傷，差人同埋嗰個謀殺犯都會死嘅。咁佢唔想見到咁嘅情況，所以佢就阻撓嗰啲差人去追捕嗰個疑犯啦。咁張柏芝聽完之後咧，由於張柏芝係世代都係做差人噶嘛，咁而佢老豆同埋阿哥好似係咪都係喺執行職務嘅時候殉職，咁所以咧就好明白劉德華講呢番説話咧嘅嗰個用心啊。咁但係劉德華亦都應承咧，佢話佢有方法去捉到嗰個疑犯，而又可以避免嗰個兩敗俱傷嘅情況。咁經過一輪電影嘅情節啦，又係咁原來呢個劉德華係好武功嘅，和尚都好武功，呢個好顯然係因為佢係冇真嘅，都係有解釋㗎啦，係咪？有解釋嘅。雖然佢嗰間寺唔係少林寺咁樣，但係唔知點解和尚都係好好打㗎。係。好啦，咁總之就好好打啦，身負其能啦咁樣，咁捉咗個疑犯啦，咁令到張柏芝咧就更加對呢一個劉德華咧產生一個仰慕嘅呢一個之情咁樣，咁想約會呢個劉德華啦，咁但係劉德華咧就失約唔赴會，咁張柏芝就覺得好奇怪啦咁樣，咁點解你又幫我，但係又呢一個逃避我咧咁樣？咁劉德華就和盤托出啦，就話其實咧就見到張柏芝咧心地好好，但係佢前世咧係一個殺人無數嘅日本兵啦，咁所以咧佢呢個業力咧今世就要報，而必定係遭受呢一個橫死啦咁樣。咁所以喺呢點上邊咧，佢都冇辦法同佢談戀愛咁樣，只係見到佢咁慘，你咁好心，但係你嘅業力今世又要報，咁所以佢都之前出手幫你啦咁樣。
咁但係其實即係兩人相處之間就即係其實都劉德華都對佢產生好感嘅，其實咁所以咧，劉德華就開始咧就希望運用佢睇到因果呢一個神通啦，同埋佢一身嘅武藝咧嚟去想改變呢一個因果業報，即係希望張柏芝咧能夠透過佢嘅干預咧，就係解除呢一個因果業報啦。咁但係當然啦，唔得啦，你講啦，跟住你幫埋啦。我就講得比較精簡少少啦。咁啊，總之個結局就即係大家有睇過都知啦。張柏芝都係即係死於非命。咁但係佢嘅死法就有啲特別，就因為佢就即係唔係死喺佢警察嗰個即係執勤嘅任務上邊而係咧佢走咗去即係原本劉德華嘅嗰個即係修行嘅嗰個即係地方啦，咁就去追尋即係當年殺害即係係咪叫小翠小翠嘅嗰個兇手叫孫果咁樣。咁後來就真係俾佢揾到並且就確實咧就即係死喺孫果手上，應驗咗即係佢會死於非命嘅呢一個咁嘅業報，即係預言啦，可以話係咁樣。咁即係劉德華知道咗即係張柏芝死咗咁樣就同當年小翠即係死咗嗰個反應就即係好相似啦，好激動咁樣。咁真係就走咗上山去即係繼續追尋嗰個孫果，咁就即係企圖想揾佢報仇咁樣。咁但係就即係個電影好有趣嘅地方咧，因為最後尾咧就即係有一幕就係揾下咁樣喺山嗰度即係一段時間咁樣。然後咧個畫面咧就出現咗即係劉德華同劉德華自己兩個嘅對話咁樣。咁我個對話當然就即係呢度好難即係 exactly 好即係完整重複咁樣講翻出嚟啦咁樣。但係因為呢度係確實就牽涉到即係我哋點樣去詮釋去理解嗰套戲嘅即係一啲觀點啦。咁我就即係睇過嘅朋友咧，咁就即係可能自己都會有啲即係理解嘅咁樣咁但係陣間就可以呢度即係其實係我哋即係值得討論嘅一個地方嚟嘅咁樣。總之就最後尾個結局就係劉德華帶咗孫果落山啦咁就自己就着翻起嗰件袈裟咁樣做翻和尚啦咁樣。個故事其實就嚟到呢一度結束啦咁樣。係啦但係就即係故事講完啦，係咪？我諗就即係或者我即係從一個即係因為本身我就冇讀過佛學啦即係未出過家咁樣咁所以就即係對呢一套戲裡面所講嘅一啲即係觀點咧，就覺得即係其實有啲地方幾費解嘅你或者即係我知道你都叫做出過家嘅，我冇出過家，我成日離家出走因為你有個佛號㗎嘛，係咪？都算係半吊子嘅和尚，走嘅和尚。我諗就即係有啲即係講法，我諗你就可以都即係補充一下。但我諗咧睇套戲嘅即係朋友咧，會即係最留意到咧就係張柏芝喺嗰個故事中間就頭先講到啦，係咪？劉德華就話俾佢聽，其實要死嗰係佢咁樣。咁當佢追問即係點解係佢咧咁？劉德華嘅講法就係咧，因為佢見到日本兵殺人，然後張柏芝就要死咁。張柏芝聽到呢一度嘅時候咧，就覺得好費解不明所以。佢問係咪因為嗰個日本兵就係佢咧？咁然後劉德華回答好妙㗎嘛，係咪？佢話：你唔係個日本兵，日本兵亦都唔係你咁樣。但係總之就係咧，日本兵殺咗人，你就會俾人殺死。我諗我哋常人睇到呢一度覺得好唔明白嘅，即係一個重點啦嚇。就係我哋咧當然就即係頭先我諗多你即係講述呢套電影嘅時候咧，其實已經係用咗一種我哋常人睇電影睇故事嘅一種角度，就係我哋咧總係要將一啲發生嘅事情用因果嘅方式嚟去表達嘅。即係點解會呢件事發生？就因為有某啲嘢、某啲原因啦，就叫原因啦，係咪？啲原因就會驅使促成咗某一個事情出現，嗰件事情就係為之結果啦，係咪？
OK， 咁我哋喺度嘅時候咧，即係代入張柏芝嘅角色嘅話咧，都會好自然去問一個問題，就係、如果我有某一個收場，我哋都總會去問點解咧咁樣啊？即係問因果係我哋日常人都會問嘅一種問題嚟㗎嘛，係咪？我諗，但係喺呢度咧就。我哋會好容易發現一樣嘢就係，我哋平時所理解、接受嘅嗰啲因果嘅解釋咧，就同劉德華所講就好唔同。係啊，咁啊，雖然話好奇怪，就係、到底劉德華所講嘅嗰種所謂因果係一種咩意義嘅因果嚟嘅咧？呢個就嗱，首先要理解一下佛教所講嘅因果業報呢個觀念啊，呢、個好顯然同我哋即係普通人而家所講嘅因果關係咧，又唔係完全一樣。係因為我哋一般所講嘅，例如你食得地溝油多會屙咁樣，咁呢個當然係一個因果嘅關係啦。咁但係佛教所講嘅因果業報咧，佢背後去理解呢一個世界嘅時候咧，有一個基本嘅立場係同我哋唔同嘅。佢認為個世界咧係有一個道德嘅法則或者道德嘅秩序 ，OK， 就唔係純粹係冇任何善惡意味嘅中立嘅一啲物質嘅運動 ，OK， 咁所以水喺0度結冰咁樣，呢啲係中立㗎啦，係咪？如果你燒著一張紙，咁嗰張紙會變灰啦，中立㗎啦，係咪？得唔得？你屋企冇山水喉，你屋企水浸啦，咁雖然你大嗌好慘咁樣，但係你冇山水喉就會水浸㗎啦，幾慘都係會水浸嘅咁樣。咁呢個係一個冇所謂善惡意味嘅宇宙或者係世界。咁但係因果業報咧，好得意嘅地方就係咩咧？就係、業就係我哋嘅行為啦，再細分咧就有發動行為嘅意念啦，嗰個意圖佛教入邊所講嘅就叫意業，即係你嘅意念活動就會影響到你要做啲乜嘢啦，有意業。你心地唔好，出口傷人就犯口業，係咪？你意念淫邪，咁咪阻人沖涼，咁咪犯身業。咁喺佛教入邊就會認為呢一啲業咧，好似種子一樣，好似種子一樣。咁你種個花都知啦，你個種擺喺啲泥土入邊，給予適當嘅陽光同埋水分嘅話咧，咁佢就會開花結果啦。咁所以你嘅行為、你嘅意念、你把口衰，就會播下種子。咁到咗某個時候咧，佢就會開花結果，所以就叫果報啦。佢唔係就咁報，叫果報，係相對呢個種嚟講嘅，因為落咗種啊嘛，咁咪會種成果咯，咁咪果報咯。OK， 好啦，咁個果報係俾啲咩你嘆咧咁樣？咁當然啦，你如果係善念，你嘅意念係善嘅話，合乎道德嘅話，咁你嘅果咧就有福報，有福，有德就有福。如果你嗰啲係惡念、惡行、惡口，咁嗰個報咧就禍報。OK， 所以呢個因果業報咧，你可以咁講，係反映出我哋一種叫做善有福報，惡有禍報。OK， 用一個哲學嘅觀念嚟講咧，就叫德福合一。不過幾時報咧就唔知，可能今世報，即係嗰啲叫二難報，下世報，下兩世先報，下3、4、5世先報都唔出奇。
咁要睇下你嘅種子得到啲咩條件，而令得嗰個種子開花結果啦。咁唔一定喺呢一世有嗰個條件，令到你嗰個種子係喺今世報噶嘛。咁所以喺呢點上邊咧，嗰個世界嘅運作就有一點而呢個道德嘅意味啦，即係善有善報，惡有惡報。若然未報，就時辰未到。OK？ 嗱咁，邊個維持呢個德福合一咧？冇人維持，係一個好似自然嘅規律一樣，有因必有果，有種符合條件，佢就會開花結果；唔符合條件，佢就唔開花結果咯。咁就唔可以話咩咧？好似見到張柏芝咁樣，哎呀，你心地咁好啊！咁咧就有個神出嚟，見到咁慘，憐憫你，好啦，金錢唔報啦咁樣，取消你嗰個種子唔得嘅。總之你種咗嗰個種咧，今世個條件合適嘅話咧，咁就開花結果咯。縱使你今世你係做義工，係咪3個月就捐血？得唔得？人工2/3捐俾公益金，你都係要死得好慘。呢個冇得商量，冇計傾，唔會有人幫到你。所以劉德華都幫唔到佢，係咪？咁呢個就係嗰個因果業報嘅特性啦。咁所以嗱，有一點要搞清楚就係咩咧？因果業報咧，佢唔會令得我哋決定埋我哋做啲乜嘢嘅。咁即係喺呢點上邊咧，講因果業報咧，就唔會否定人係有呢一個自由選擇做啲乜嘢呢一個咁嘅能力。你仍然可以選擇去做好事，你仍然可以選擇去做壞事。咁呢個就係所講嘅一念嘅問題啦。善念就善行，惡念就惡行。OK？ 呢個係有人嘅自由嘅空間，因此亦都有成佛嘅可能性。如果乜嘢活動都係前世決定嘅話咧，咁就冇成唔成佛，冇呢一個八正道，冇修唔修持，冇禪唔禪定噶啦，一切都係前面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前世或者前世嘅嗰個種子咧，嗱佢決定咗啲乜嘢咧？個重點就係個福同埋禍上面嘅啫。咩叫福同埋禍咧？就係唔係你自由選擇可以決定嗰啲嘢咯？係咪？你去食呢一個叉燒飯，定係食呢一個燒肉飯？呢個你可以決定。咁但係你唔可以去燒味店食呢一個豆腐煎鵝肝，好似都係啦。因為嗰間燒味店就係賣燒味飯噶嘛，你走去食法國菜，去燒味店咁啊，梗係唔得啦，係咪？咁所以喺呢點上面咧，業報咧，佢就只係決定咗你一啲所謂身處嘅環境、身處環境嘅嗰啲條件 ，OK 得唔得？好啦。咁舉個簡單嘅例子，我有個學生做呢一個老師嘅，咁佢問我因果業報係咩啊？咁好簡單啦，你俾功課學生咪作業咯。嗱，俾唔俾作業咧係你決定嘅，你俾作業咁咪作業咯。好啦，咁你作咗業之後咧就有報啦，即時報嘅就要改咯。改報嗱，當然有100本要改嘅話咧，咁就有100本嘅報咯。當然你可以咩啊？攞去選擇唔改，得唔得啊？我辭職咁樣，
咁辭職都有報喎，冇糧出。有冇糧出唔係你決定噶嘛？不過咧，你決定咗辭職嘅話咧，冇糧出就係嗰個報啦。嗱，冇分得好清楚嘅係咪？得唔得啊？你永遠都有選擇，但係咧，你選擇乜嘢都好咧，嗰個業報就會隨住你嘅選擇報應喺你身上嘅。所以萬般帶不走，唯有業隨身，得唔得啊？即係話你可以透過你嘅自由選擇去揀你想做乜，不過你點樣做得好咧？你都逃不離嗰個果報 ，OK？咁所以佛教所講嘅因果業報咧，就絕對冇一種所謂命定論或者係否定自由意志嘅呢個咁嘅意味，永遠人都可以選擇。好啦，但係業報咧就永遠黐住你個身，好似貼身膏藥咁樣跟住你。嗱，如果我講到呢一度嘅話咧，咁啊我諗即係嗱代入張柏芝個角色咧，咁講佢都未必會即係聽完呢番説話咧，因此就會覺得好鋸喎。當然啦，嗱，因為佢嗰套戲入面其實就即係佢就有一句對白咁樣啦，有同劉德華講啊，既然咧嗰個日本兵唔係佢，佢亦都唔係個日本兵啦，調翻轉講係咪？咁即係殺人嗰個人啊，作業嗰個人其實唔係張柏芝喎，係咪？咁點解會有一個咁嘅果報係報喺佢身上咧？係咁啊，所以張柏芝我哋知道，咁佢喺嗰個戲入面就表現出就即係對於佢呢一個即係預言咧，佢有個反應就係話啊，咁係公道嘅咩咁樣？嗱，咁既然你先提到咧，啊，即係嗰個啊因果係一種有道德意味嘅一種即係關係啦。係嗱，咁啊喺呢度就正就係啊。似乎張柏芝就係問一個問題啦，嗱就係呢一個報應啊，正就係加諸咗一個其實唔道德嘅結果喺佢身上喎，咁呢度咁我哋可以點樣回答啊張柏芝嘅問題咧？係嗱，呢個就牽涉到一個較為深入嘅象問題。咁但係首先要區分一點就係咩咧？有幾種嘅回答。鋸唔鋸係一個問題啦，哲學問題能唔能夠講得通係呢個問題啦，得唔得？即係哲學問題講唔通都可以鋸噶嘛，呢個唔出奇嘅。OK， 好啦，嗱首先一點就係咩咧？嗱，嗰個公唔公道咧，係從嗰個所謂責任而言嚟去講嘅。我冇做過，但係而家要我咩喎？咁咪？歸責嗰個人同受罰嗰個人唔同咯，所以咪唔公道咯。嗱，但係因果業報咧，唔係愛嚟解釋責任。嗱，呢一點要分清楚。即係話咧，因果業報係一個咩咧？帶有道德性嘅自然法則。OK， 即係話咧，佢性質好似係一啲物理學嘅定律。不過咧，佢嗰個因咧。就係計你善惡嗰個果咧，個 effect 咧就係報以福禍就係完啦。佢唔係愛嚟分配你個責任歸責嘅問題。所以 even 你冇做過咧，但係你前邊嗰個前世嗰個做過咧，咁個種到啱啱你嗰世熟咗啦嘛，咁咪報咯。咁呢個係咩？有因必有果咯，所以佢唔係一個責任問題咯。嗱，因為責任問題你就覺得佢唔公道啦。因為我哋責任就係正要咩啊？就係罰嗰個人同做嗰個人係同一個人啊嘛。但係佢唔係罰，亦都唔係歸責，而係有因有果。善行就善果，惡行就惡果。不過咧就輪唔到喺你嗰度開花結果。OK？咁你只能夠話唔好彩，但係都冇話好唔好彩嘅問題。啊，總之有因就有果。OK？ 幾時出現個果？呢個唔到你決定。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就係咩咧？鋸唔鋸嘅問題啦。嗱，如果從佛教角度嚟講咧，你唔鋸咧，
就係你放唔低個我咯。你之所以覺得唔鋸係因為咩啊？就係我冇做過啊嘛，點解要我承擔啊？講嚟講去都有個我咁樣，係咪？咁所以張柏芝後來咧，終於明白呢點啊？即係佢鋸嘅，因為佢明白要接受因果，要接受業報，係一個好大嘅所謂鍛鍊或者修持結果，就要放低我咯，放低我，唔再因為之前，亦都唔計算將來，而係當下做一個決定，唔再接續呢一個咁嘅怨恨，唔再接續呢一個咁嘅自我，咁咪先至能夠可以脫離，即係佛家所講嘅脫出六道輪迴，不再受生，不再呢一個有下世，進入呢一個涅槃境界咁樣。咁呢個就係最高嘅層次啦，係咪？咁但係至少我哋睇到咧，張柏芝到最後接受因果咧，同時就係要接受放低一種所謂對我嘅訴求嘅一個所謂滿足，即係呢個世界係要對我公道嘅咁樣。咁而家咁唔公道，我話梗係不滿啦咁樣，我就梗係唔接受啦咁樣。咁佛教叫人放低自我咧，破我執咧，當然其中一個就係指呢一點，就係明白呢個我嘅執着係深深地藏在喺我哋嘅生命入邊咧，不能夠咁容易根除嘅。一碰到好似張柏芝呢個問題嘅話咧，佢係會走翻出嚟嘅。你可以放棄食好嘢咁樣，呢個比較易啲。對於為食嘅人就好難啦。好啦，對於孤寒嘅人，叫佢慷慨啲都可以做到，雖然好難，係咪？咁所以要破我執咧，係要經歷好多嘅嗰個修行先得。但係無論你放棄你好想食嘅嘢你唔食，你好想飲嘅酒你唔飲，你好想着嘅靚衫唔着，你好想住嘅豪宅唔住，等等都好。但係最深入嗰個咧，就係嗰個我好難破到噶嘛。好似張柏芝呢個情況就睇出嚟，佢又唔係要錢，又唔係要名，又唔係要利，係咪？又唔係要男朋友咁樣，佢係想攞翻個公道啫。所以攞翻個公道就係攞翻我替自己攞翻個公道，呢個我咧就又走翻出嚟啦。咁所以要破呢點咧係唔容易嘅。咁張柏芝後來入深山揾孫果，接受俾孫果嘅嗰個殺害。呢個電影入邊反映出嗰種即係破我執、去我、無我嘅呢個咁嘅智慧啊！咁但係第三個問題就係哲學問題啦。嗱，呢個就比較更加複雜嘅問題，就係咩咧？就係日本兵唔係張柏芝，張柏芝唔係日本兵。呢個係我哋日常嘅想法。OK， 因為我哋日常話10年前嘅某個人同10年後嘅某個人係咪同一個人呢？就牽涉到用乜嘢嚟去判斷10年前嗰個你同而家嗰個你係同一個你咯。咁呢個喺哲學上邊呢，就係一個我哋叫做人格或者人生同一性嘅問題啦。Okay? 例如你喺街上邊撞到一個你幼稚園嘅同學，
你追住佢，咦阿明仔肥咗咁多嘅，即係好似我10年前識你嘅時候係啦啦。咁個人話我唔係明仔喎，咁樣唔好扮嘢啦，你明明係明仔，你唔好以為你肥咗我就唔認得你啊咁樣。嗱個問題就係咩咧？咁個係咪你同學咧？嗱佢可以外貌完全變咗啦，係咪？得唔得啊？咁有啲去完外國翻嚟都唔認得佢㗎啦，係咪？即係好似 Angelababy 咁。係即係嗰啲啦，係咪？嚇！或者其實仲有其他即係情況，我哋可能好容易混淆嘅。係。咁你頭先講個係叫做即係同一性問題啦，係咪？即係兩樣嘢到底係咪為之同一樣嘢？咁啊，譬如我舉另一個例子咁啊問下啦，即係譬如我哋見到有兩個人好相似嘅，係咪？譬如話顏福偉同朗拿度咁啦，係咪？係咩好相似嚟㗎？又或者阿陳振聰同埋顏福偉咁啦。呢個比較似啲。咁啊，我哋由於咁似啦，係咪？又或者即係孖生兄弟咁啦，係咪？即係我哋去判斷一樣嘢係咪嗰樣嘢咁啦，係咪？即係陳振聰係陳振聰定係顏福偉咁樣啦。咁我哋係取決於即係佢嘅外貌啦，係咪？即係。咁但係咧喺呢一度正正就係因為咧有好多嘢係似樣㗎嘛。係。咁似乎我哋喺度講嘅所謂同一性咧，係咪指緊嘅呢一個意思咧？咁好似應該唔係啊。照計，即係你講嘅即係所謂叫做同一性，係講緊就話即係兩樣嘢佢可能好唔同，係，但係都係同一樣，都係同一樣嘢咁樣。咁如果咁嘅話咧，我諗我哋一般人就會覺得好奇，即係呢個觀念係一個好費解嘅觀念。冇錯，即係一樣，即係兩樣嘢，就算佢好多方面好唔同都好，係，我哋都會話佢係同一樣嘢喎。係，咁所謂同一嘅意思喺邊度咧？即係話我哋需要有一啲咩咧？鑑別佢哋係咪同一嘅標準咧？咁喺日常生活入邊咧，就會有唔同嘅情況用唔同嘅標準啦。咁如果你喺法庭做俾人拉咧，你話你拉錯人咧，咁你點證明警方拉錯人咧？咁我攞啲身份證出嚟啦，係咪？咁但係啲身份證係咪你嘅咧？咁再要睇下嗰個身份證嘅資料所記載嘅，如果有佢嘅指模係咪同你一樣咧？咁樣係咪啊？咁而家指模都係偽造啊，係咪？咁再檢驗埋 DNA 咯，咁樣得唔得啊？咁當然 DNA 都有可能係同一個啦，係咪？都會可能複製人咁樣 ，OK？呢啲唔識嘅啫，得唔得？咁所以咧，咁你喺法官拉人嘅時候咧，法庭判案嘅時候咧，佢一定要肯定嗰個係咪同一個人嚟㗎嘛？咁佢就一定用一啲比較嚴格嘅標準啦，例如一啲生物上邊嘅特徵，得唔得？例如我哋頭先所講嘅基因嘅嗰個編碼咁樣 ，OK？ 好啦，咁但係遇著一啲即係比較離奇嘅情況，例如你有前世有來世，咁麻煩好多啦。點解？因為基因都唔同咗嘛。例如你睇三世書咁樣，你係梁上老鼠咁樣，你係梁上嗰條老鼠嚟嘅，嗰隻老鼠。老鼠嘅 DNA 梗係同你嘅 DNA 唔同啦。咁即係點都唔會話係同一個係咪？即係唔知用人定係鼠好啦，係咪先？好啦，咁所以呢個問題咧，即係牽涉到唔同世同埋有唔同嘅生命形態嘅話咧，就更加複雜喎。我哋日常用嗰啲標準都用唔着喎，係咪？嚟睇下佢個樣咁一定唔得啦，睇下個老豆老母係邊個咁又唔得喎，咁樣係咪？鼠爸爸同鼠媽媽，同埋你人嘅爸媽，雖然佢鼠頭鼠眼咁樣，都唔係嗰隻嘢嚟嘅，咁所以唔得啦，係咪先？好啦，嗱咁所以呢點上邊咧，呢個喺佛教上邊有一個比較困難嘅地方就係咩？就係佢有一個咁嘅想法啦，就係人嘅嗰個生命係好似一條無盡、無窮無盡嘅長河一樣。喺我哋出世以前，都唔知幾時就已經
有不同嘅生命形態喺度流轉㗎啦，直至到流到而家我哋就係我呢個生命形態作為人啦。咁將來呢，亦都有無窮無盡嘅嗰個生命形態接續咁溫落去，所以佢 running on karma 一路咁 run 落去嘅。其實生命之輪不斷地轉動，無始亦都無終。OK， 咁而生命形態呢，有好多不同類別，最簡單就有六道輪迴，有6種生命嘅形態。我哋一般所聽到嘅餓鬼啊、神仙啊，係咪？呢一個人啊、畜生啊，呢就係唔同嘅生命形態喺你嘅嗰個生命嘅歷程入邊不斷滾動。而呢個生命嘅形態、生命嘅狀況，就係由嗰個業力嚟去決定㗎啦。OK， 咁你話係咪同一呢？就類似係同一條河咯。同一條河，佢個河水日日都唔同㗎啦，波動嘅形態都唔同㗎啦。有時平靜，有時激盪，得唔得？有時比較乾，有時就泛濫，係咪？有唔同嘅形態，但係佢都係同一條河嘅河水嘅流動，係咪？我中意嘅比喻呢，就係 TVB 嘅劇集。究竟佢係同一套劇集，定係唔同嘅劇集呢？我覺得好有佛教嘅意味，因為呢頭着上飛機衫同埋空姐裝，下一次換上醫生同埋護士裝，再下一次就披上法官袍同埋律師袍，然後就跟住去救火啦。但係睇嚟睇去都似曾相識，又係嗰啲嘢嚟嘅。咁 TVB 拍咗幾多個劇呢？我睇嚟睇去都係得一套，但係有啲人堅持係套套都唔同，咁我就喺度好難講啦。咁你話日本兵同張柏芝係兩套劇集定係一套劇集呢？咁從佛教角度嚟講呢，佢哋一套劇集，不過唔同服裝、唔同場景，得唔得啊？咁啊，似乎就即係如果按照你頭先嗰個解法嘅話咧，咁啊，即係其實你係講緊即係佛教所謂嘅即係緣起學説啦，即係我哋每一個人因緣都係喺唔同嘅階段或者唔同嘅場面，即係唔同嘅時空底下，係就住有唔同嘅條件嘅組合而呈現唔同嘅生命形態，係啊。咁啊，但係咧，即係所謂嘅即係自我咧，其實就係講緊即係當我哋撇開晒呢一啲嘅組合嘅因緣底下嘅嗰個，即係承受呢啲即係條件組合嘅嗰個，即係載體啦，係咪？咁嗰個就叫做我。嗱，如果咁理解冇錯嘅話咧，雖然我哋喺唔同時候、唔同嘅即係情況底下，我哋嘅嗰啲因緣嘅條件係唔同啦，係咪？但係其實都係假設咗有一個恆常不變嘅載體。譬如你頭先用嘅比喻，河流嘅比喻咁樣啦，係咪？雖然嗰啲水佢喺唔同嘅即係地域或者係佢流經唔同嘅地方嗰個形態唔同都好啦，佢都有一個水嘅嗰啲河流個水嘅載體。冇錯冇錯。咁我哋可唔可以話，咦？咁其實講到尾，我哋每一個人都有一個不變嘅一個好真實嘅嗰個自我，我哋係可以揾到出嚟。嗱，如果咁嘅話，咪同佛教所講嘅即係無我嘅講法咧，好似有啲抵觸嘅喎。冇錯，係啊。呢個就牽涉到咧佛陀所講，即係所謂三法印入邊嘅所謂諸法無我啦，呢個觀念啦。呢個亦都係咩呢？歷來呢，即係由呢一個原始佛教到呢個部派佛教，到呢個大乘
都係爭論不休嘅問題，即係話佛陀所講嘅無我，但係又講輪迴業報，咁究竟有冇我㗎咁樣？得唔得啊？呢個就係一個即係正正我覺得好係呢個就最深層嘅哲學問題啦。當然，咁喺呢一點上邊，我哋就要搞清楚咧，即係佛陀所講嘅無我咧，係咪真係佢所講唔存在我咧咁樣？任何意思底下嘅我都唔存在嘅咁樣，包括我哋頭先所講嘅呢一個作為行動者、受報者嘅嗰個生命主體都唔存在咧。嗱咁如果係咁嘅話咧，就講業報輪迴冇意思嘅咯。亦都講修行成佛亦都冇意思，因為根本冇呢個我嘛，根本唔存在我嘛，係咪？而且最大問題係咩咧？係佛陀説法45年或者49年嘅説法入邊咧，喺《阿含經》或者係喺呢一個巴利文嘅五部入邊咧，都記載住佛陀講我嘅喎，都講我哋要咩啊？精進，我哋要有正見咁啊！我咁都係要我噶嘛，係咪？咁如果你冇我，咁我乜鬼啊？係咪先？咁冇人精進，冇人正業，冇人正見，冇人正思啦，係咪？咁所以呢點上面，我哋要進一步釐清咧，所謂佛陀所講嘅無我嘅意思咧，佢係否定緊啲乜嘢？得唔得？先從嗰個佛陀唔同意啲乜嘢嚟去理解佛陀所講嘅無我究竟係咩意思先 ？OK， 好啦，嗱呢一個問題咧，就要稍稍牽涉到咧，當時佛陀所面對所謂叫做佛教以外對於呢一個自我嘅睇法嘅其他教派嘅觀點。以我所知就其實喺佛陀説法之前咧，咁其實本身印度就已經係即係出現咗，就係至少有婆羅門教啦。係，冇錯。咁婆羅門教佢亦都對於自我嘅問題咧，有相當之詳細，並且即係非常之深刻嘅討論啦。咁即係如果印象冇錯咧，咁佢就即係從一個常識嘅觀點嚟去入手嚟去即係説明所謂自我是什麼嘅問題啦，係咪？咁我哋一般日常人所講嘅自我都係不外乎即係先係最基本嘅就係我哋有一個肉身啊，係咪？我哋係用肉身嚟去確定自己喺邊一個啦，係咪？咁所以我哋冇咗隻手覺得好痛苦啦，係咪？食唔到飯又會覺得好痛苦啦，係咪？咁但係咧就再諗落去，我哋會覺得其實照計食唔到飯唔會影響我哋係咪存在㗎？咁即係似乎就再進一步推論就係我哋嘅身體唔係真正代表住自己嘅一部分啦，係咪？咁呢個就係所謂係咪叫食味所成我嘅部分啦？但係即係再進一步 OK，咁我哋如果肉體唔代表自己嘅話，咁仲有啲咩代表自己咧？咁我哋就會覺得係咪我哋嘅即係思想啦、心靈上面嘅活動啦，係咪？我哋有我哋嘅情感啊，係咪？我哋有一啲獨特嘅諗法，係咪？就算我哋嘅肉體唔同咗都好，係咪？我哋都彷彿係可以用呢一啲嘅成分嚟去界定自己㗎嘛，係咪？但係咧，即係我諗，即係婆羅門教厲害嘅地方就係佢講得出我哋呢一啲嘅成分其實都可以改變或者係掹走，係咪？咁掹走咗我哋嘅即係性格或者係我哋嘅一啲思想咧。彷彿其實原則上亦都唔能夠話因此我哋就唔存在喎，或者消失咗變成另一個人啊嘛。譬如我哋睇粵語殘片睇得多啦，係咪？任劍輝俾鄭君綿推咗落山咁樣，失咗憶咁冇睇過我個未出世，未出世。呢啲咁嘅粵語殘片嘅情節，然後就唔好講遠啦，講下咩周潤發俾人自己碌咗落山，喺賭場入邊係咪失咗憶變咗另一個人咁樣？彷彿係咪真係好似另一個？但係其實我哋話佢其實唔係真係變咗另一個人嚟㗎嘛，係咪都係同一個人嚟㗎嘛？係咪？咁所以肉體以外，我哋嘅精神、
心靈嘅活動都照計唔係即係記憶係啦，唔係我哋嘅同一部分喎，係咪？咁如果按照呢一個思路嘅話，掹走晒我哋嘅肉體啊、思想等等嘅嘢，我哋剩翻啲乜嘢咧？可以叫做自我咧？咁喺呢一度咧，我就即係好難明啊，因為婆羅門教提出一個觀念咧，就叫做妙樂所成我啊嘛，係咪啊？我冇記錯啊嘛。咁到底咩嚟嘅咧？係咪？呢度可唔可以講一講佢同佛陀嘅講法會唔會有啲即係咪回應緊呢一種嘅觀點咧？當然其中一種啦，即係婆羅門教所講嘅我，當然更加奧妙一啲啦。即係佢講凡我不異啊嘛，即係我係永恆存在嘅，並且係同呢一個即係宇宙嘅呢一個終極嘅真實係同一個東西，咁啊叫凡我不異啦。咁但係至少咧，從婆羅門教得出嘅一點咧，就係我係有一定嘅嗰個所謂永恆性，即係話我係永恆地存在嘅。OK， 咁呢個就叫所謂叫做不變性，所謂叫做常啦，即係恆常。我係恆常。咁所以喺婆羅門教入邊咧，佢都有輪迴業報嘅喎，同佛教一樣嘅喎。只不過咧，嗰個我咧就唔係好似佛陀所講，好似我哋頭先做一套或者幾套劇集嘅 series， 而係有一個我永恆地貫穿喺呢一個生命之流，不變嘅。OK。咁所以佢就有常嘅特性啦。由於佢係一個同你唔同 ，OK， 我哋覺得我就係我，你有別於你啊，係咪？有別，咁啊，所以第二個特點就係一啦，就係、我係同你唔同，同佢唔同，同佢唔同嘅 ，OK。咁第三咧就係咩咧？就係、我能夠進行各種思維、欲求、記憶、想像、推理嘅嗰個主體，咁即係我能夠控制呢啲嘢。咁呢個叫所謂主宰啊，叫宰。咁然後最後咧就係叫主啦，就係咩咧？進行呢啲活動嘅嗰個嘢係邊個啊？就係我咯。我存在嘅，我係自己存在，咁啊叫做自在，所以叫主啦。咁所以佛陀反對嘅咧，就係呢一種所謂叫做常一主宰嘅我。咁呢種喺佛經入邊所講嘅咧，就係叫自性我，即係話我係作為一個恆常，又同其他嘅主體有分別。而且係自己能夠進行各種思維嘅活動，亦都係肯定自己嘅存在，自己可以唔依賴於其他嘢而存在嘅一個東西。咁呢個就係佛陀所講唔存在呢一種我，唔存在一種咩咧？具有自性嘅我，常一主宰嘅我，呢一種係佛陀否定嘅。咁點解佛陀否定咧？呢一種有獨立自存嘅呢種特性嘅我咧，咁呢個當然係同因果業報背後一個更高一層次嘅理論，就係因緣所生法嘅呢一個觀點有關係啦。因為喺佛教入邊嚟講咧，一切嘅現象，無論係自然現象又好，社會現象又好，我哋個人嘅心理現象又好，好多時候都係咩咧？應該所有時候都係
取決於不同嘅條件，然後先至會出現噶嘛，係咪？例如你想扶阿婆過馬路，係嘛？見阿婆手震震咁樣 ，OK？ 好啦，咁你想阿婆喺呢個馬路呢一邊走過對邊啦，係咪？咁要扶到阿婆過馬路咧，除咗你有呢個扶阿婆之心咧，咁仲有好多條件嘅喎，係咪？例如阿婆肯俾你扶先得㗎，係咪？你一走埋去話色狼做乜嘢啊咁樣，想蝦我有啊？咁你扶唔到阿婆過馬路啦，係咪？得唔得啊？好啦，第二就係咩咧？就係、你夠力扶阿婆過馬路先得喎。啊，睇你面無三兩肉，得唔得？阿婆原來係咩咧？啊，鋼條造成嘅，好重嘅，咁你都扶唔到佢過去嘅喎，係咪先？咁之後喺呢點上邊咧，每一件事情咧，都係要依賴其他條件先至可以令到佢可以發生喺呢個世界上邊啦。所以冇任何一個條件咧係唔需要依賴其他嘢，得唔得？就可以出現喺呢個世界上。OK， 咁即係話喺佛教嘅觀點入邊咧，無論你幾叻都好咧，你都唔係話雪有光必有光咁樣，要風得風，要雨得雨咁樣，實際係唔可能噶嘛。呢一個現實世界，呢個現象世界就係咩咧？你要風都唔係淨係你話事嘅，係咪？咁人哋都要喺後邊潑下線先得㗎，得唔得啊？你話老婆潑線咁樣，老婆要聽你話先得㗎，係咪先？第二，老婆聽你話，仲有把線先得㗎。第三，仲要夠力潑先得㗎，係咪？好多條件嘅，係咪？咁所以佛家就話：喂，你喺公司做嘢做得好好，咁老細係咪一定讚你嘅咧？咁唔一定㗎，係咪？做得好唔一定老細讚你㗎，老細鬧你㗎，係咪？係唔一定老細添啦。咁進取啊，派都冇啊，係啊。上司一定踩你添啦，係咪？你想坐個位啊？係咪？咁所以喺呢點上面咧，唔係到你決定喎，呢個世界好多嘢，得唔得？咁推而廣之，你分析下咧，每一樣事情其實都係咩啊？都係依賴於其他嘢而存在，得唔得？唔係話你做咗，人哋就按住你嘅預期去做配合你嘅嘢噶嘛，係咪？所以劉德華想救張柏芝咧，救嚟救去都救唔到，點解咧？阻唔到嗰個業力嘅發生，因為咩啊？佢只係眾因緣之一嘅一個條件，得唔得？你可以去做，但係唔保證會成功。張柏芝接受因果，咁佢去揾酸果咁樣 ，OK？ 希望點化佢，唔一定成功喎，而且實際就唔成功啦，就俾佢搏死埋啦，係咪？得唔得？咁所以喺呢點上邊咧，因緣所生法，我説即是空啊嘛。咁即係咩咧？所有嘢都係空嘅，冇呢一個咩咧？恆常，冇呢一個一，冇呢一個主，亦都冇呢個宰。所有嘢都係要依賴其他嘢嘅。咁所以佛陀所講嘅無我咧，就產生好多誤解力咯。就話佛陀宣稱冇任何我嘅存在，嗱，呢個唔係佛陀嘅意思。佛陀係肯定有一個作為生命主體，能夠進行善念、善習、善行，能夠進行修練、修持嘅嗰個主體。OK， 呢一點係好肯定。咁所以佢嘅無我咧，有啲學者咧
就認為呢個翻譯唔係幾好。例如中村元，佢認為呢個翻譯係錯嘅，應該恰當地翻譯係非我，而唔係無我。非即係否定有自性嘅我，就唔係話 non-exist 嘅 self。OK， 佢只係佛陀否定一個所謂有恆常性嘅獨立自存嘅我，但係佛陀唔會否定一種咩呢？因緣所生法嘅我。呢種因緣所生法嘅我呢，就我哋頭先所講嘅咩呢？作為一種生命嘅不同形態流轉嘅歷程嘅嗰個我啦。呢一種我呢，當然佛陀冇俾個名佢啦。咁要到咗後來，去到佛教比較即係發展得比較成熟嘅阿毗達摩提出咗一個觀念，就叫假我。嗱，假我唔係代表個我係唔存在喎，而係話假我者就唔係自性我，而係一種咩啊？因緣所生嘅我。呢個要依賴種種條件而形成喺我嘅生命流轉嘅形態入邊變動不居，一種無常嘅我。咁所以喺呢點上邊呢，佛陀所講嘅無我呢，就係呢一種所謂喺呢個因果業報嘅生命流轉變動不居，受住各種條件影響而決定嘅呢個我。咁呢個我就咩呢？正如頭先所講啦，有一部分你可以做，就係你可以選擇做善事定係做惡事，但係好多嘢唔到你選擇，例如善報幾時出現，呢啲你唔可以選擇，唔一定你做咗善事就喺呢世出現嘅喎。張柏芝雖然好好人，但係佢都種下咗個種子㗎，其實，只不過咩呢？佢喺呢世呢，就要報返佢生命歷程嘅上一世嘅形態所種下嘅種子嘅果報咯。咁而佢今世所種下嘅呢，就等來世或者來世開花結果咯。我諗如果咁樣講嘅話呢，就即係我哋其實 so far 就講咗即係一啲佛教嘅基本觀念啦，係咪？咁啊，咁我諗對於即係唔係信佛教嘅人或者冇企圖走去出家嘅朋友嚟講呢，咁啊，但係其實都有相當嘅，我諗即係一啲即係重要嘅，即係喺實踐上日常生活上面嘅意涵啦。咁啊，尤其是咧頭先你提到一點啦，嗱，既然咧即係我諗無論信唔信佛教都好咧，都會即係頭先你引述佛陀所講嘅嗰種即係因緣和合嘅講法咧，其實都好有說服力嘅。咁啊，既然一切嘅事情都係因緣和合而產生啦，係咪？都係並非有一個所謂叫做恆常不變嘅自性自體啦，係咪？咁啊，我哋既然都係因緣和合而生成嘅話，咁啊有一個問題又會產生咯喎，係咪？就係我哋憑乜嘢話係可以自己去有一個控制嘅範圍？去做一啲事情，或者用簡單嘅講法就係我哋係有自由去做某啲事情。就算我哋唔能夠控制嗰個結果都好，我哋都可以做某啲事情啦。嗱咁啊，即係具體或者好簡單咁講啦，係咪？嗱，我哋即係日常成日話，我哋只要唔係俾人哋控制或者係唔係喺俾人強迫嘅情況底下，我哋係有自由去自己決定做某啲事嘅。咁係呢個為之自由嘅意思。即係辭職嗰啲啦。係啦，辭職咁樣啦，係。嗱咁，但係咧諗深一層咧，我哋會決定採取啲咩行動啊？確係受到一啲咧，我哋其實自己控制唔到嘅因素影響呢個。譬如話我哋嘅品性啦，係咪？我哋嘅即係性格傾向咁樣，係咪？即係你願唔願意扶過阿婆過馬路係咪？其實有一個部分嘅原因係我哋
有冇惻隱之心啊嘛。係咁有啲人天生真係比較缺乏㗎嘛。係咁如果咁講嘅話咧，我哋日常觀念底下所講，我哋係有自由嘅呢個講法，其實都唔好成立嘅喎。嗱睇你個日常到去邊啦。日常就反而都成立，係唔日常。例如你從一個好嚴格嘅科學嘅觀點咧，就反而唔成立。日常我哋一般咧，由於我哋都經常係要人對自己嘅行為負責任啊嘛，所以我哋係反而肯定人有自由選擇，作為你負責任嘅一個條件咯、根據咯。因為如果你冇得揀，咁嗰個唔關你事啦，係咪先？例如你頭先所講。嗰啲某啲議員撳掣咁樣，撳錯掣啊！即係佢撳欺權咁樣，咁然後咩啊？我啲家爺仔女喺嗰邊俾人用槍指住個頭啊！我冇辦法一定要撳嗰個咩啊頭，即係棄權票噶嘛，係咪？得唔得？嗱咁我哋話呢個唔到你揀啦，係咪？得唔得？咁但係如果冇人威脅佢嘅。咁佢撳咗嗰個棄權票咧，我哋就要咩啊？好似半澤直樹所講啦，係咪？我哋要雙倍並且10倍奉還咁樣，即係你要負責任，得唔得？點解我話要負責任咧？因為喂，你有自由去撳嗰個掣或者唔撳嗰個棄權掣噶嘛。咁你咧撳咗，咁你咪要負責任咯，係咪先？即係日常咧，其實反而係肯定啊，肯定人有一個自由。不過咧。有幾大呢？即係嗰個能夠自主的程度有幾大呢？呢個反而我哋認為，日常人認為咩呢？就未必真係咁大，因為人生呢，即係所謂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啊嘛，係咪？所以身不由己呢，都好有伸縮性嘅。嗰個己咧好伸縮噶嘛，咁你又要穿金戴銀係咪？大魚大肉，咁你當然身不由己得好緊要啦，因為你個己好大啊嘛，咁自然你個身就自然係不由己噶啦，係咪？因為你要有益於身咁樣，咁你要穿金戴銀係咪？要榮華富貴，咁你就會越嚟越依賴嗰啲咩啊外在嘅條件咯，要攀附權貴啊。係咪？要呢個趨炎附勢啊、擦鞋啊咁樣嚟獲取嗰啲咩啊？人哋嘅嗰個即係所謂賞賜啊！咁你當然就咩啊？處處受束縛啦，係咪？動彈不得添啦！咁呢個唔係你冇咗自由意志喎，而係咩啊？你只不過為咗一己嘅私欲，即係其實你做咗選擇㗎，就係你揀咗嗰條路走。咁咪令到你自己動彈不得啦，係咪？咁所以喺呢點上邊咧，嗰個自由喺呢點上邊係用唔用嘅問題，就唔係有冇嘅問題。即係你去用唔用咧咁樣。咁如果你講到極端啲嘅話，孟子所講嗰啲殺身成仁、捨身取義都有嘅。少啲咁解啫，咁即係少啲，即係證明咗咩呢？人始終都有呢一種能夠將我放低，將我嘅私欲去除，而作出一個咩呢？犧牲自己、成全公義嘅選擇啦，係咪？都係有嘅，得唔得？咁但係你話，喺咩觀點底下否定呢個自由意志呢？反而喺科學嘅觀點呢，呢個嚴格嘅科學嘅觀點底下呢，就會否定喎。因為佢哋認為人做任何選擇都係大腦嘅嗰一啲神經元所產生嘅一啲電化反應
而導致到我哋嘅身體動作嚟嘅啫嘛。咁所以最根本而言，任何人嘅活動同其他大自然嘅現象一樣，都係受住物理嘅法則所決定嘅，都係啲粒子運動嚟嘅啫，都係受啲粒子運動嘅法則決定嘅。所以所謂自由都係假嘅。說實際就係一堆粒子向住某一個時空嘅位置走向另一個時空位置嘅一個現象而已。嗱，咁當然就會取消咗所謂自唔自由意志嘅問題啦。OK， 咁但係日常人好少咁樣諗嘅嚇。如果咁樣諗嘅話咧，我哋要打電話㗎啦。咁所以即係讀哲學系嗰啲人就被認為有個人認為唔正常係有啲原因嘅。好啦，咁或者我哋其實都講咗好多啊，係咪？咁剩翻落嚟嘅時間，或者即係等即係各位，我哋開放俾台下嘅聽眾咧，可以同我哋交流一下啦，討論下呢一個電影入邊，我哋頭先都帶出不少嘅哲學問題啦。咁當然亦都有啲問題可能冇觸及到啦。咁可以大家傾下偈，輕鬆一下。即係呢度唔係剔學分啊、評核成績啊咁樣。咁所以大家可以好隨意嘅，隨意發言。咁後邊有個咪㗎啦已經。咁大家可以舉手示意啊咁樣。我想簡單問一問啫，兩個劉德華見到劉德華，其實想講啲乜嘢嘅咧？係。你有冇？我都係睇你氹你講先，我冇乜自由意志。你都係人在江湖身不人在台上。好啦，嗱咁咧，即係據我嘅理解咧，咁劉德華咧就由於見到張柏芝咧係死喺呢個孫果手下啦，咁正所謂新仇舊恨一齊上啦，係咪？咁佛家所講嘅就叫咩貪嗔痴三毒火啊嘛。憤怒其實係一個咩？非常之難控制嘅一個咩我執嚟。如果你有過呢個經驗都知道啦，嬲起上嚟咩即係乜都做得出㗎嘛。所以嗰啲咩斬老婆48刀啊，斬老公肢解煲埋湯啊啲咁樣咧，都係由憤怒而產生出嚟。咁所以劉德華嗰個怨恨、嗰個仇恨、嗰個心咧，就令到佢產生咗一種好強大嘅所謂執着，呢種我執，要報仇。咁佢當時咧，其實就係呈現出一種咩咧？由於佢有咩有見到因果嘅能力㗎嘛。其實喺電影入邊，往往都即係展示出劉德華咧係預先睇到個結果嘅情景嘅。咁所以其實佢就產生咗一種咩咧？由於佢太過執着就進入咗一種即係幻覺，我哋叫幻覺啦，係咪？或者佢就係一種神通，預示到喺5年之後撞到孫果，而因為佢當時非常之憤怒㗎嘛，咁所以就要咩打死佢啦，打死佢。咁但係佛法咧就唔係追求你打死佢公平咁嘅完啦，係咪？作惡多端，我打死佢，我係負責執行呢一個咩咧？替天行道咁樣，呢個唔係最高境界啦，係咪？咁所以我哋要破我執咧，最大嘅敵人唔係你嘅仇人，係要破你自己啊嘛。所謂王陽明所講啦，破山中賊易，破心中賊難啊嘛。即係往往最大嘅敵人就係咩？就係自己，你個心賊啊，即係心魔。所以喺呢點上面咧，佢嗰一刻
正所謂佛性能勞，人都係咩啊？人皆有佛性。咁況且劉德華係做過和尚㗎嘛，悟性又高，又睇到因果。咁所以佢最後打死孫果，見到嘅原來係自己，就發覺咩咧？你打死佢，你咪作業咯。一作業就有業力啦，有業力就有果報啦，有果報你咪又喺呢個生命入邊繼續輪迴流轉咯，係咪？所以正所謂一念天堂，一念地獄啊嘛。佢嗰一念就係咩咧？就係要當下即時放低，用慈悲嚟去面對呢件事情，接受小翠嘅死，呢一個張柏芝嘅死係一個業報，而佢係可以做決定，佢可以一棍打死佢，繼續作業，繼續輪迴，繼續流轉，亦都可以唔打落去，導引佢，將孫果從佢自己嘅作業，孫果喺山入邊，佢逃避因果，逃避業報，搞到自己精神失常，同埋咩啊？頭痛難頂啊嘛，係咪？就係因為佢要逃避業報啊嘛，唔能夠面對自己嘅嗰個作業啊嘛，所以劉德華自己同自己一番對話咧，其實就係要咩啊？就要放下自己，停止呢個所謂咩啊？作惡，要用呢個慈悲，所謂度己度人。咁所以佢就咩咧？從嗰對話之後，就翻嚟醒翻，得唔得啊？咁而喺嗰個幻覺嘅嗰個電影嘅片段入邊咧，你會睇到劉德華係咩咧？係爛身爛世噶嘛，係咪？就表示咩啊？你個執着重得滯咯，係咪？個心靈已經咩啊？個我咧係體無完膚，得唔得啊？完全不能夠要完整整乾乾淨淨咁樣。咁所以佢悟咗之後咧，就唔同晒，用咗5年時間，真係見到孫果，同佢當初見到嗰個情景一樣，但係個做法完全唔同啦，就係接翻孫果落山，勸佢自首，要佢放下自己，接受自己嘅業報。咁呢個就係嗰個所謂劉德華見到劉德華嘅嗰一個佛家嘅道理啦，即係所謂破心中賊呢個問題，即係人最大嘅敵人就係自我咯，咁樣就係我執咯，咁樣，所以呢一點係最難破嘅。OK，咁呢個手法當然都即係好形象化地將嗰個最人生嘅病痛最大嘅敵人係邊個咧？就係你自己咯，而唔係孫果咯。呢一點喺個電影入邊帶出嚟。呢個係我對嗰個片段嘅嗰個即係體會啦。咁你咧？我諗其實就即係其實應該可以咁講啦。頭先其實我哋都講咗好多，即係關於佛陀嘅故事。咁我諗喺呢度可以講下嘅都好啊。咁其實即係佛陀悟道之前咧，即係根據即係一啲即係記載啦。咁其實本身佛陀係已經掌握到一啲神通啦，係咪？係。咁問題就係嗰啲神通冇辦法幫佢去即係實現即係去苦嘅呢一個目的。係。而嗰啲神通反而係可能令到佢更加痛苦添。係。就正如即係喺戲入面提到咧，即係佢嘅師傅知道佢
佢睇到因果咧，係咁佢就會在痛苦之中啦咁樣。冇錯。咁啊，正因為我哋就正如我哋譬如話明知道有件不幸嘅事將會發生，但係我哋無力阻止佢嘅話咧，反而令得我哋係更痛苦噶嘛。係咁啊，當然就係如果好事就另計啦，係咪？壞事就會更加即係痛苦啦。即係嗰個你上司就另計。係啊，明知佢做錯決定好痛苦啊，由你啦咁樣。咁啊，即係所以一開頭其實即係喺電影入面咧就已經講話，即係佢幾時唔出，即係或者幾時佢開始睇到因果，就係佢喺度打死隻雀仔。冇錯冇錯，係。咁啊，佢打死隻雀仔，其實呢一件事係點嚟咧？咁樣，咁其實佢就睇到個原因就係因為孫果殺咗小翠，係，因此佢就好憤怒，而佢嘅憤怒就走去打死隻雀仔，係。咁因此孫果所種嘅種子嘅業就報應咗喺隻雀仔身上。咁呢個就係佢睇到嘅所謂因果嘛，係咪？咁啊，佢所以去到後來咧，其實就係將張柏芝嘅事件，其實就係同佢打死雀仔嘅事件係將佢掛鈎嘅，係呢一點上面。咁啊，點樣去避免佢打死第二隻雀仔咧？咁樣？就正正就係佢需要令得自己咧去接受呢一個即係因果嘅嗰種即係特性啦。係，即係唔係純粹睇到就可以解決到問題，而係要識得放下面對放下咁嘅。咁即係所以佢就係即係一個同子嘅對話，亦都正正係講緊即係我哋其實係要唔係要預知未來，而係要識得點樣接受自己咁樣。即係呢點上邊咧，你講得好啱嘅地方就係，你知道未來嘅結果咧，唔代表你改變到。第二，你點樣去面對嗰個事情嘅態度，係重要過嗰個事情發生啲乜嘢嘅內容。咁即係話令到你快樂或者係悲傷，並不是係嗰件事件，而係你面對嗰件事情嘅態度。張柏芝嘅死咁樣，我哋日常睇就咩咧？好顯然你嘅好痛苦啦，係咪？個痛苦係咩？取決於嗰件事啊嘛，就係張柏芝死咗咯，你嘅愛嘅人或者親愛嘅人死咗咯，好直接嘅。咁人就好容易變成為一種受外界事情決定咗佢嘅嗰個反應，決定咗佢要做乜。咁啊，正如頭先你所講啦，咁人就喺呢一個所謂因果業報底下咧，係不知不覺地咧受住呢個因果業報嘅束縛。繼續佢嘅生命係不斷地流轉咯，係咪？人就更加難跳出呢一個因果業報，走唔出呢個籠絡。咁所以喺呢點上面咧，我哋對事情採取嘅態度咧，呢個反而係重要過嗰件事係啲咩事。係因為你點樣去睇嗰件事咧？反而係令得你覺得嗰件事情係好定壞嘅最重要嘅因素嚟㗎嘛。即係講到尾就係我哋即係因為有所謂嘅我執啊，係啊，即係發生嘅事情，彷彿就係我哋從自己嘅嗰個我嘅呢一個觀點去睇，先至會有所謂嘅好與壞啊。即係好與壞咧，唔係應該話應該唔好，因為禍與福咧，禍與福咧唔係客觀嘅。禍與福係你嗰個價值觀決定㗎嘛？咩叫禍？咩叫福咧？係咪？好似而家打10號風球咧係福嚟嘅喎！哇！打風啊，正啊咁樣。最好打10號風球，打佢1個禮拜。哇！真係美妙啦！喂，嗰啲天災人禍嚟嘅喎。點解禍可以轉變成係福嘅咧？好明顯，香港人打工仔嘅心態啦，係咪？得唔得？咁我哋嘅心態咪決定咗件事情係禍定福啦，係咪？咁但係你估試下，你真係打風球打10日啦，係咪？
咁你大家冇工翻好咯。嗰陣時就咩咧？咁啊唔好啦咁樣，係咪又係取決於你嘅態度咯？係咪？咁啊喺呢點上邊，你採取咩態度？呢個係你自己決定㗎嘛，係咪？打唔打風咧就唔係你決定。嗱咁所以喺呢點上邊咧，我哋最重要都係點樣睇嗰件事情咯。所以敵人唔喺嗰件事度咯，喺你自己嗰度咯。呢一點就嗰個所謂放下同埋當下即時都係呢個道理。好啦，有冇第二個問題想交流下咧？我有問題嘅，講個葉啊，葉係即係好 climber 好即係呢啲葉咧，即係我自己嘅思考咧，就好吊詭嘅，即係我。即係我見到嗱，近呢幾年咧，南亞海嘯即係10幾萬人，嗰啲係咪都係共業？啊，喺宏觀嚟睇係一個共業，咁嗰啲好難。係。即係咁個別嗰個你話大隻佬嗰啲劇情咧，好似嗰個因果嗰啲咧，又係另一個説法咯。一場四川地震，幾10萬8萬人咁話冇咗，咁嗰啲你話因果報應嗰啲，好似又唔係嗰回事喎。可唔可以講到呢方面嗰啲睇唔？即係你話嗰啲集體冇錯啦，傷亡嗰啲因果好似有咩關係嘅？好多人都係個別嗰啲因果嗰啲運咗咧，冇所謂前後嘅。係，即係我啲呢啲我就好，即係好疑惑。係，當然從即係從日常我哋嘅思考嚟講咧，當然就好難接受細路仔至老人家死佢10零20萬咁樣，咁點解一齊死嘅咁樣？咁會唔會係即係因此證明因果業報？同呢個現象啱啱好就夾埋咧咁樣，係嘛？即係你想問呢個問題 ，OK？咁其實冇衝突嘅，因為因果業報咧，佢個理論就只係話俾你聽，嗰個業報就係由於你喺生命嘅某一個時刻種落㗎嘛，係咪？得唔得？咁亦都你可以話好巧合地，唔同嘅人喺不同嘅生命嘅時刻種落嘅嗰個種子咁啱一齊開花結果咯，係咪？得唔得？咁呢個就等於咩咧？六合彩一樣啦，都有人中嘅，咁即係機會少啲咁解啫。嗱，咁所以天災人禍都係少啲嘅，就唔係經常發生嘅。咁呢個都好合理嘅，即係唔係邏輯上邊有乜嘢問題，因為咩咧？只不過機率少啲啫嘛，係咪？即係嗱，你可以想像咧，你可以想像嗱，當然而家好多人就喺呢個政府總部嗰度集會，嗱咁嗰個唔係偶然嘅現象啦，因為大家去嗰個政府總部咧都係出自同一個原因噶嘛，而去㗎啦，係咪？嗱，但係你可以想像一個咁嘅情況喎，突然間有一日你經過政府總部咧，好多人 ，OK？ 佢話：做咩啊？抗議咩啊？你問親每個人咧，佢都俾一個唔同嘅理由話俾你聽，我點解去政府總部？就我約咗三姑咯咁樣。另一個就話：咦，呢度好似有着數咩？換呢個 Hello Kitty 嚟排隊咯咁樣。第三個就咩啊？我睇下梁特首辭職啊嘛，係咪？嗱，可能好多人有唔同原因。咁啱咧就約埋，唔係咁啱冇約埋，各自不約而同地都去嗰度等。咁你話有冇可能出現咧？都有可能出現嘅，不過機會好少咁解啫，得唔得？咁所以喺呢點上邊咧，嗰啲天災人禍咧，你都可以説得通嘅，就係咁啱一齊集體發作咯。OK。
明唔明啊？係兩位仲可以問呢個問題咯。好啊。就因緣啦，我都係對佛咧亦有啲興趣，我原來好門外嘅。係。我記得我以前咧就會好世俗咁樣睇，因為啲屋企人咧，你知咧香港一般人，特別老人家信佛咧就好講話善惡啦。咁我嗰陣時你知啦，學校受呢個就話呢啲比較老一套啲，勸人向善嘅啫，甚至有啲係導人迷信啊咁。咁再長大我會諗下，尤其是我睇咗呢套戲咧，即係有啲嘢我諗都係有啲嘢係棘住。戲裏面3個角色嗰度咧，如果我哋用睇戲投入去睇嘅話咧，如果我係劉德華咧，我會容易去理解去接受，因為我係一個修佛嘅人，我明知道就算我有冇能力預知一啲嘅因果未來。啱唔啱啊？我本住我嘅心性，佛都有火，當然佢黑仔度咧，佢喺仔度咧，佢救咗孫果，其實係自救嘅，好明白。如果我係一個人，我完全可以投入我去理解。孫果嘅話咧，即係嚟到瘋瘋癲癲，對最後能夠見得到喺現實生活中咧。見翻廖恩係嘛？佢嗰種痛苦咧，我諗常人都會明白，即係佢因而咧，佢得到解脫。解脫。哪怕佢係即係成之法好咩都唔得咁樣。咁但係最難理解，亦都最吊詭嘅咧，就應該係張華芝。佢係女警叫做鳳儀啊。李鳳儀。如果我哋係常人，你投嗰時咧，真係會第一樣嘢，點解係我？如果我嘅前世即係咁講，我係佢嘅，我都即係仲有個我用我個常理係咪啊？喂，我都可以心理上面我可以抗拒。喂，你話我係日本兵，我前世作業係咪啊？咁都仲係啊。咁但係又講得好吊詭，你唔係佢咁好啦，就算唔係咁，點解因為何來我要去咩咧？再一樣嘢就話死有重於鴻毛係咪啊？有輕於鴻毛，重於泰山。亦都有啲人咧就係好大仁大義嘅，如果為一個大我可以犧牲小我。啱啱咧Titanic嗰度咧有啲嘅史實咧流翻出嚟，話當時期咧唔係電影故事，真係有啲人咧係當然佢係受教育好高一啲嘅大富翁大學者咁話，佢係為咗即係成人咧捨身，就讓咗啲位俾啲苦緣。冇錯。好似話有另外一位咧，就日本人就偷生怕死扮女人跳咗上去，俾人發覺之後咧就俾人唾罵咗10幾年咁樣。嗱咁樣，如果係為人去到一個好高層次，哪怕係唔係佛？哪怕係古係今，都有一啲咁嘅人。有。但係如果你係李鳳儀，即係我又唔明，如果我嘅接受呢樣嘢，但係又死喺孫嗰度，咁我又成全到咩嘢咧？除非就係話嗰個我係我啱啱諗到，係咪我放開咗我自身嘅我啦？我好欣然咁樣接受我上一世嗰個業，成全咗佢啦。亦都到我呢個肉身呢度咧，了咗一個緣啊，可能嘅業報啦，好欣然去接受。但係呢樣嘢嗰個程度非常非常高，因為咧唔係一般人，亦都唔係一般嘅教，即係呢個啲宗教咧所講到嘅。婆羅門都即係以我所知，頭先所講婆羅門教都唔係啊，係咪啊？基督教教我哋去為人，但係即係佢未去到一樣嘢就係喂，如果嗰係惡果，一般人嘅惡果禍嘅，我都會欣然接受。我啱諗到就係一樣嘢。其實係咪因為要放下就呢啲咁多嘅嘢？或者我先從一個最即係電影嗰個情節嘅講解上面去即係回答即係剛才嗰個問題先啦。其實電影入面有提到點解張柏芝會咁做，即係願意咁做嘅。佢嘅講法好簡單就係首先咧，即係正如一開始我哋即係描述個古仔嘅時候提到啦，李鳳儀本身就對大隻佬係有好感嘅。OK。
咁因此咧，當佢知道劉德華個好朋友小翠係俾孫果殺死，而佢揾唔到孫果嘅時候咧，佢已經係諗住幫佢去揾翻孫果出嚟嘅。OK， 當然佢當時我諗佢未必諗到揾咗出嚟又點啦。係啊。咁但係至少佢想幫佢揾到嘅。咁我再加上就係話，即係電影裏面有提到，即係佢有一段獨白話，既然注定係要死嘅話，OK， 就不如利用佢自己嗰條命去幫大隻佬了結呢件事咁樣。咁所以佢就係用呢一個解釋去説明點解佢會願意咁做啦。咁所以佢未必好似你剛才嘅理解話即係一種好高尚嘅情操嚟嘅，反而可能係其實係即係喺一個情感上面嘅驅使佢去咁樣做嘅啫。OK， 咁呢個即係我初步嘅即係對你嗰個問題嘅即係嗰個解答啦。電影上面即係其實我哋可以有呢個線索嘅。OK， 咁但係我哋當然即係如果按照呢個嘅咁嘅解答嘅話咧，我哋可能會再進一步問喎。咁其實咧張柏芝當然佢喺故事入面咧即係佢係作咗好多嘅業啦，係咪？即係佢嘅前，即係個日本兵，係啊，個日本兵作咗好多嘅業，咁然後就報應喺佢身上啦。咁其實咧，即係佢點樣先至係可以幫自己去解脫咧？咁樣點樣先至可以即係從呢個即係業力可以走到出嚟咧？所謂係咪？咁就係佢必須要能夠真係咧，透過一啲叫做唔係去幫自己，或者唔係去為自己做一啲事，咁樣先至可以即係透過呢種實踐先至可以知道點樣為之即係去我或者係即係捨己嘅呢一個咁樣嘅即係目的啦，即係犧牲啦，犧牲自己啦。咁有啲咩補充啊？呢一度唔係你講得好好啊，係嘛？繼續啦，即係你要。因為人嘅前生前世個生命形態種落嘅業力好多噶嘛，係咪？咁如果你按照嗰個業報咁樣，人哋打你一錘，你又打翻一錘咁樣；人哋斬你一刀，你又斬翻佢一刀。咁你咪嗰個業力咪繼續喺你身上邊係流轉落去咯，冇減少到咯。咁所以喺呢點上邊咧，你就唔好讓嗰個業報，你就再種新嘅種子，再種新嘅種子咧，就又播落去咁樣，得唔得？咁所以喺呢點上邊咧，即係我哋要將呢一個生命能夠從呢一個因果業報嘅生命流轉嗰度走出嚟嘅話咧，咁我哋就需要一種咩咧？所謂犧牲啊，一種對自我嘅一個犧牲。咁所以佛陀所講嘅無我個無咧，就唔係一個對存在嘅否定，而係一種咩啊？就係selfness 咯，即係你要將個無睇成為動詞啊，即係去無咗你，即係你要將自己咧去減低，唔好放大。你越放大咧，你嘅種子就越多，你嘅業力跟住嚟就越強勁。你要將自己一路減，咁所以呢一點好似即係老子所講啦，為學日益，為道日損啊嘛，損之又損，以至於無咁樣。損者就咩？就減低你自己嘅嗰個咩私慾令到你可以擺低咁多，咁達至即係佛教所講嘅咩咧？就係涅槃境界，脫出六道輪迴。咁所以喺呢點上邊咧，即係當然張柏芝唔係明白喺呢個佛理底下去做嘅事情，我都好同意佢嘅。即係張柏芝其實係一個好單純嘅諗法啫，就係咩咧？就係幫劉德華。點解？因為對劉德華好感啊嘛，做唔成情人
夫妻都要承住佢咯，咁樣等佢真係咩咧？了因，真係可以了咗嗰個因果啦。所以一個就宣果，一個了因啊嘛，係咪？咁張柏芝確實喺呢個電影入邊嘅佈局嘅安排入邊咧，係幫咗劉德華了因咯。咁呢個都係一個即係情節上邊幾合適嘅安排㗎，我覺得，係咪？從一個單純嘅即係對你有感，你對佢有感情嘅人，你願意犧牲，咁呢亦都係好常理嘅，即係唔一定要將佢講成為好即係具有佛家嘅智慧咁，我覺得，即係佢有兩個層面咯。我傾向即係羅俊昌嗰個解釋咯，好簡單，就係想幫劉德華咯咁樣。唔好意思，咁我想問咧，就係、因為佛教咧我想講翻個我啊，就係、都令人好似好混亂咁樣有時，一陣就話無常、苦空無我，一陣就常我淨嗰個我。咁係啦，有時咧又話又即係究竟念佛是誰咧？咁誓不成佛嗰個又係誰咧？即係又要精進啊、持戒禪行啊咁樣嚇。而即係話要覺悟嗰個又係誰咧？咁頭先話齋就話生命佢咩生命嘅主體嗰度冇否定啊，阿佛陀，但係否定咗恒常獨立嘅自存嘅我啊。咁我想問咧，就係用翻如果西方嘅語言現象與物自身嘅話咧，究竟嗰個即係究竟嗰個我係點咧？同埋係咪我哋就算行善行惡啊，都係一個好因緣好無常嘅情況之下，究竟最後有冇一個絕對嗰個？即係嗰樣嘢啦，即係嚇，即係唔理佢係靈魂又好，良心又好，咩都好，即係究竟即係佛教背後啊有冇呢個假設還是完全係真係空晒嘅，即係唔係冇嘅，即係我哋行善都係 by chance 嘅啫，咁樣 by 因緣嘅啫，咁樣。咁但係我又話我哋要精進念佛喎，咁嗰個人邊個我嚟嘅？突然間我又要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嗰個人邊個嚟嘅？即係我梗係指涉緊一樣咩嘢嚟咧？咁我都好混亂。係。唔該。我簡單先講下啲開場白先。陣間你接力啦。嗱咁我諗其實頭先咧，即係我哋即係都即係至少陸強都有即係講到呢個問題啦。因為我正如即係我諗頭先我都提過，即係確實真係呢個觀念係有多重意思先啦。首先係咪？並且係確實真係會引起我哋一啲即係誤解嘅嚇。咁即係正如頭先提到啦，即係呢個所謂嘅我嘅觀念咧嚇，即係至少有兩種意思啦，最基本兩種意思啊，一種係常識嘅意思啦，係咪就係指緊所謂就係我哋自己啦，係咪？咁而當我哋所謂我哋自己嘅時候，就係我哋而家呢一刻做緊某一啲活動嘅嗰個行動者啦，係咪就為之我啦，係咪？咁但係咧，即係喺呢一度咧好明顯呢一個我咧，就係會變化啦，係咪？而呢個變化正正即係無常係啦，正正就係體會咗咧。既然一個不斷變化嘅東西係咪？咁佢都可以叫做係我喎，係咪？同變化之前嘅嗰樣嘢係同一樣嘢喎，係咪？係咪？咁所以咧，呢一個即係咁樣嘅即係觀念咧就吻合即係佛陀所提到嘅嗰個所謂叫做並沒有一個恆常不變嘅即係我嘅存在啦，係咪？咁我諗喺呢一度咧。即係其實所謂叫做即係有冇一個最終嘅真實咧咁樣所謂嘅我有冇一個即係絕對不變嘅與其他人有別嘅東西咧咁樣存在呢個世界上面咧？咁我諗至少喺呢一點上面啦，佛陀就確實係否定嘅。但係正如頭先劉仲提到啦，即係佢唔係完全否定並唔係完全話咧。根本冇一樣嘢叫我嘅，即係佢唔係話我哋而家咧，即係其實坐喺度咁多人咧，其實係空氣嚟嘅，唔係咁嘅意思咧。當然係咪？即係只係講話咧，我哋而家呢一刻確實在係坐喺度，明唔明？我哋每一個人都確實係有別於其他人嘅，但係就並不表示我哋呢一種嘅分別我哋嘅呢一種即係
目前嘅形態咧係會永遠持續落去嘅咁樣，明白 ？OK， 咁所以如果你話持閒修練咁樣當然就係指緊我哋而家喺呢一個形態底下所做嘅一種活動啦，就唔係指緊話咧，就係有一樣唔知喺邊度而佢係不變嘅一個人一個東西嚟去做呢一啲事情啊，我諗最基本，我哋要分清楚呢兩個係唔同嘅觀念先啦。OK， 我諗我補充一下咧，就係即係好清楚嘅分別就係咩咧？就係有一個作為生命主體能夠念佛，係咪精進嘅我？呢一個我咧就係叫假我，就係因緣和合嘅我。佢有一定嘅真實性，但係佢冇絕對嘅真實性。嗱，咩叫做有一定嘅真實性而冇絕對嘅真實性咧？嗱，舉個比喻，例如錢你話係咪真嘅咧？錢冇獨立嘅真實性，嗱，唔使攞張銀紙啦。嗱，錢冇獨立嘅真實性，意思係指咩咧？因為如果你對嗰個貨幣失去信心咧，譬如話津巴布韋咁樣，係啦，嗰張紙咧廢紙嚟嘅，係衰過廢紙嘅。但係如果你對嗰個貨幣有信心嘅話咧，嗰張紙咧個價值就咚升高喎，係咪？嗱，所以而家美金咧就比以前跌咗好多，點解咧？因為大家對佢冇信心，點解？佢成日印啊嘛，係咪？咁當然，如果張美金都唔係假嘅，所以你俾我都唔會拒絕。但係佢又唔係具有咩獨立嘅真實性喎？點解？因為佢嘅價值係取決於我哋對佢嘅信心啊嘛。OK， 所以類比就係咩咧？呢個類比就係咩咧？佛陀認為我咧係冇獨立嘅真實性嗰種我嘅，唔受其他條件影響。OK， 我就好似咩咧？美金一樣，印得多咧就會變。跟住就會通貨膨脹，印得少咧，佢咪高啲咯咁樣。呢個就我哋喺日常生活做修持、做呢個精進嘅我。喺呢點上邊咧，嗱我哋要知道，我哋呢個我係受一定條件影響，但係又唔會完全受其他條件決定晒喎。點解咧？因為我哋始終唔係美金啊嘛，我哋係有自由意志噶嘛，係咪？所以你話喂，做善事做惡事係咪要依賴因緣啊？當然要啦。嗱，如果假設你生活喺一個社會，個個都係嗰啲保險廣告咁樣，都係好人嚟嘅，一落雨就擔遮。咁你本來我擔，你又擔，俾人搶咗個位啦，做唔到善事添咁樣。哇，咁確實係喎，你個善心。不過由於個個都有善心，冇人做到善事係咪？再極端啲，我為你好，佢又為我好，我為你好。嗱咁咧，就會變成咩啊？大家做唔到任何嘢㗎。點解？你想食咩啊？你想食乜嘢啊？咁你想食咩啫？都係你講先啦，咁樣。咁最後點啊？最後大家一齊我死啦，係咪？嗱咁所以你話做好事做壞事係咪要條件咧？當然要條件啦。但係你做好事壞事個心咧，就唔使條件嘅。嗱，當然做壞事好事嘅心都有一定條件，但係佢唔係完全決定嘅。例如頭先羅俊昌所講，你如果天生品性得唔得啊？比較衰格嘅，咁你做好事嘅嗰個意念咧，個念頭啊就會出現得少啲咯。但係如果你有反省能力嘅話咧，即係知道自己衰格嘅話咧，咁你就話：哎呀，乜原來我平時即係出現善念嘅呢一個時刻咁少㗎，咁你就會咩咧？嗱，假設你有反省能力，又覺得善念太少，出現喺你意識入邊，呢個係值得羞恥嘅事情咧，咁你就會去願意改咯。但係呢啲就係正正就係所謂嘅即係條件之一。要條件啦，要條件啦。咁如果有啲人生出嚟心地善良嘅話咧，咁佢就冇呢個考慮噶嘛，係咪？得唔得？咁所以呢啲係有啲條件嘅，當然。咁所以
嗱，你可以想像咩？咁有啲人咪快啲成佛咯，有啲人就慢啲成佛咯，有啲人想做好人都好難啦，有啲人想做好人都而家日日都做緊，就係咁啫嘛。咁係有啲條件嘅，嗰啲條件就係咩啊？就係你嘅業力咯，你嘅業報啊嘛，係咪？咁所以喺呢點上面咧，就證明咗個我咧係一種我哋叫做 dependent reality 啦，即係佢嘅真實性係要依賴其他條件，而冇一種咩啊？唔需要依賴任何條件嘅真實性咯，一種 independent reality。咁佛陀所否認嘅咧，就係話我哋相信自己有獨立的真實性，呢一個係假嘅，我哋冇嘅，我哋只係有依賴的真實性。OK， 咁當然有依賴的真實性咧，你認識到呢點咧，已經係不錯㗎啦。OK， 咁但係佛教嘅最高人生理想、人生境界就要脫出呢個六道輪迴嘛，係咪？咁所以就算你認識到呢點都唔夠，你就要喺呢一個認識呢個領域入邊嚟去所謂修持八正道咯，從而跳出呢個苦海啦，係咪？呢個生命流轉嘅苦海咯。咁當然，我哋今日就再冇時間去討論。咁點解生命流轉就係苦咧？咁樣我都唔知活得幾開心，苦乜鬼咧？咁樣嗱，咁呢個亦都係涉及另一個問題啦。即係點解佛陀認為生都係苦咧？生老病死，我哋會比較明白係苦啦。咁出世點解係苦咧？咁樣你阿媽苦啫嘛，唔關你事㗎，係咪先？咁即係佛陀認為，總之生存喺呢個世界上邊流轉到不同形態，就已經係一種苦嚟㗎啦。咁點解咧？咁樣咁呢個我哋就賣下關子啦，係咪？不過我哋可以做個比喻嘅，即係最好就咩咧？對香港人而言，解脫就係唔使做咯。要做嘅，無論升到幾高都好，都係好苦㗎。咁大概佛陀類似有咁嘅想法啦。即係做人就係返工，咁幾時開心咧？就只係放工。但係你聽日瞓完又要返工，咁你極開心都只係放工啫。最好就咩啊？唔使做咯。咁涅槃就係唔使做咯，係咪？好啦，咁我哋差唔多時間啦嚇。好，咁啊，好多謝。